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呢個 case 咧就係一個公民申請 citizenship application 啦。哇，搞咗好耐啊！咁樣咁我嗰個客人就等唔到啦，咁佢就係去申請一個叫做 writ of mandamus，就 compel 要法庭去order IRCC 去 process 佢個 citizenship application。佢係一個伊朗人嚟嘅，咁佢2021年5月咧就已經夠條件申請攞加拿大護照噶啦，加拿大 citizenship。哇，等咗成5年咧都批唔到佢出嚟喎，咁佢申請呢個 writ of mandamus， 咁而法官咧係批准咗嘅。咁啊點解咧 Nicole 請教你啊。So 其實個重點咧就係mandamus 個 test 好長，即係佢有幾個條件你要符合嘅嚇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要睇一睇點解你個 application 會有呢個 delay，即係點解要咁長時間。咁移民局嗰邊就話咧係因為我哋要 review 佢個 security 啊，即係佢啲 background checks。呢個好而家特別咧係如果你係伊朗人啦，或者如果你係攞住中國內地嘅護照嘅話咧，呢個係即係我哋常見嘅，係啦。咁個法官就話嗱，你唔可以淨係話佢有 security check 就可以拖人哋咁耐㗎噃，即係你有 security check之餘，你仲要解釋點解佢要有 security check， 你 check 緊啲乜嘢，你有啲咩嘅擔心，你有啲咩嘅 concern，即係你唔可以淨係話 security check， 然後就拖人哋咁耐咯，係啦。咁所以 at the end 佢係批咗嘅。明白，係啊，哇，即係伊朗同埋國內嘅 passport holder 都而家情況實係 experience 到好長嘅 delay application， 即係 based on 個 security check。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